㗎，我先啊。夾個牛肉來先。咩啊？你夾個牛肉。食得㗎？食得㗎？做。咩生絲音啊，生葉好好食啊！生煙，會屙㗎喎，會屙嘅都係唔好嚟嘅。我就唔夠薑啊！唔係，因為我玻璃肚啊。真係唔該。翻嚟睇下呢條片會唔會拍得好啲先呢條片嘅。真係咁個鐘俾你啊！成列仔。看一下咯，有翻橄榄锅，翻橄榄锅看一下。你好，看一下，可以试一下油甘甘汁哦，美女，看一下哪一种有。係咯。呢個係一個8點嚟嘅。幾多？我拆開睇下。我拆開睇下冇所謂。不過係有個鎖匙落頭先，你可以咁樣拍下，都拍唔到嘅。你係海鮮。买个牛杂包哦。買咗300。呢個套餐我哋主打㗎，係好味㗎，入邊嘅有雪花肉啊、胸口油啊，呢啲都係你哋中意食㗎品種嚟嘅。牛肉丸啊，今晚大家可以一齊嚟啊！我哋2樓仲有大台㗎，好啊，幾位㗎都有。好，敷衍住你先，今晚第一。你又答得人幾爽喎，好。聽聞轉頭已經落翻深圳嘅咯喎。啊！屌你唔眨眼好嘢喎！屌你真係。咁唔係我哋走㗎啦咁啊！即係人哋講得咁盡興，你喺度掃人興。哇！呢啲蝦乾嚟。係啊。看一下，买点虾干啊。哦，粥店呢度，海鮮粥。你说的这个要来。
油山煙啊！咁下多山煙。山煙好常食㗎，人哋啲腸胃養成咗，可以抵抗到啲咩啊嘛。屌，但係我哋食死緊㗎喎。係我哋唔得啫嘛。屙硬㗎喎，我哋食。下次再來啊！我哋死緊啦，我哋。仲未見到有薄餅喎。咩啊？仲未見到有薄餅喎。撈麵啊！撈麵嚟嘅喎，海鮮撈麵嚟嘅喎，食唔食啊？哇！我邊度食得落啊，大佬？屌你唔好食咁多啦！薄餅我就同你食，仲食個面都食得落。媽做呢幾靚仔喎！哇！條街好長㗎。大巴士啦，講1個鐘啊，要翻半個鐘頭行翻過去咯。即係行到對面行翻過咯。我啲海鮮撈麵嘅我啲。頭先未食嗰個餐就仲可以食到咁，如果你整個撈麵，哇！要再試下喎，再整個撈麵，邊度食得晒啊？2馬路美食家3嘅，你唔揾下有冇哪吒？冇啊呢度就，我啲你叫我睇緊嘅咩？我想買翻嗰啲雪櫃貼。你話嗰啲薄餅啊？咩㗎？薄餅啊？薄餅喎。嚇？薄餅。有乜薄餅啊？可乜味啊？唔係買薄餅咩？係咯，要一盒咯。咩啊？要一盒咯。嚇有鹹的，有甜的。一個醒的。鹹的。啊。唔係好大盒嘅啫。支付寶。我也要個鹹的，15個。我爸爸嘛15塊。我要一個鹹一個甜啊。好的。付了。來，幹嘛呢？苹果如果。微信收款30元。薄餅應該係成邊㗎嘛？係整個皮㗎嘛。整啲點啊？都仲炒，佢咪拍佢點整？
带着他们这个让他这个，他一说说不少了，说的好像也没没。哦，你在陆丰。呢只咪美團電車咯，喂！咩啊？呢只咪美團電車咯。咁樣？都好嘅咩？我哋租只可以租呢啲㗎咋。點解用美團？你開美團嘅，跟住佢有個唔知咩電車㗎嘛，喺嗰度再搞啊！再要搞啊？點解有美團電車啊？佢入邊應該有個電車吧？我的啊？冇喎。打車、騎車、騎車嚟嘅喎，普通認證仲要。屌你攞埋！佢唔使實名㗎嘛，呢個你用回鄉證都得㗎嘛。即係我哋租只可以租美團嗰啲車咯。你们要什么？要菜馆还是木馆？啊？未食過啊！我哪边找我准备雪冰城啊？还没找我看胖的呀。我粉。咁如果你話食河粉咁啊，頭先個餐就抵啲喎。食碗河粉都成30蚊啦。頭先個餐你就少水又咁多嘢食就抵啲喎。我講大啲嘅意喂，屌，揾間隨行坐喺入邊，慢慢食一頂。拍緊晒嚟㗎。屌你唔夠片陣間咪再拍咯，而家仲有時間，唔係你揸住盒嘢你點食啊老細？如果唔係人翻轉，呢間嘢冇得坐啊！點嚟？冇嘅咩？你啊，睇下依家。唔仆街。上次龍哥的那個同事外面我過去旁邊。如果前面有間咖啡店嘅，跟住仲有間咖啡店喎。喂，點解啲咖啡店全部冇得坐嘅？全部冇得坐嘅喂！屌你！我諗住佢有得坐埋就去坐喺度慢慢食啫嘛。如果就揾紅水幫你坐低，即係揾翻生果鋪咯。咪你食都得噶嘛，黃水我唔食啫，你食都得噶嘛。
冇啦嘛，而家過緊咗嗰間原價生果。咦，我點知佢間瑞幸冇凳坐嘅啫？你話要飲瑞幸啊，我大佬。唔係啊，我諗住瑞幸你坐耐啲，你可以慢慢食、慢慢嘆都可以啊嘛。點知佢冇嘅啫？冇諗過佢咁抵死冇噶嘛，大佬。係咯，咁鬼絕喎，唔一張凳都冇喎。我跟翻阿妹嗰度食下啦。唔係，就算你一路行一路食，都揾個位企喺度食先得㗎。揾我企喺度，陰陰地揾。試兩啖嘅啫，都係。好食唔撚食就劈撚咗佢啦，15蚊。我以為佢係普通薄餅，點知佢捲埋一大嚿。點樣買齊啊嘛？佢琴日你冇咁睇片啊？冇啊！屌你睇得唔係啊，我諗住佢係薄薄地一塊嗰啲啊。都唔撚係啊！薄薄地一塊嗰啲都好食㗎嘛。你睇撚住佢片㗎，我以為你睇撚住嗰條片啫，嗰條我話好撚肉酸嗰個啦，兩公婆嗰個啦。我冇睇到佢入邊嗰啲卷嗰啲啊。我唔會喎。佢呢度又有間阿妹嘅，呢間咪頭先我呢間講係啊，擂茶嗱呢間汕尾擂茶好出名啊！哦，就呢間小學啦。喂，美宜街有冇位企啊？屌！咩啊？去美宜街買罐嘢飲，企喺度食咪得咯。即係美宜街。誒？你講乜嘢？對面咯。地佬都會如果唔低你啊，係啊，都話 A 隻能攬嘛，就係我打啲立我特別嗰啲啊，啲眼睛關住咯，亲爱的顾客朋友，您好！为了方便您随时查看消费记录，自主开具电子发票，您可以关注唐朝官方公众号，免费成为唐朝会员，每月8号。